本土民主反共，普羅政治民聲起義。My Radio 2016。擁抱大香港主義，香港地，香港人做主持。大香港早晨，香港早晨，香港早晨。早晨，咁啊第三節啦，咁猶如頭先阿泰博所講啊，第三節咧佢就閃人，佢已經離開咗，就去第二個直播室啦。係咁樣咧。咁 anyway 咁就咁啊頭先都有提過咧，我哋會訪問台灣國立成功大學嘅梁教授嘅。咁其實琴日咧就我哋喺晚宴上，即係我哋葉普成嗰個全民制憲嗰個籌款晚宴裏邊咧，就見到阿梁教授。咁梁教授都參與咗呢個晚宴嘅，咁樣支持我哋嘅。咁我見到梁教授喎，快啲捉住佢，跟住就約咗佢今朝咧就嚟做呢個 live 嘅訪問嘅。咁我哋電話已經接通咗梁教授噶啦。Hello， 梁教授。係。早晨，早晨。早晨，咁首先多謝晒你接受我哋訪問先，多謝晒。咁咧，其實咧最主要今日咧個環繞個話題咧，都係想講翻關於個公投制憲嘅運動咧。咁梁教授其實都琴日都出席咗我哋嗰個籌款晚宴啦。咁我相信係支持嘅啦，咁樣。咁其實我想即係由你去講下，其實呢個公投制憲嘅運動，你個睇法啊，同埋你覺得如果你係支持嘅話，個原因係點樣咧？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其實嗰個諗法咧，我諗係其實係一個民主嘅方式去反映大家嘅到底對基本法嘅睇法係點樣。因為而家個最根本嘅問題係如果對比於台灣啦，台灣我哋即係起碼即係台灣嘅朋友都有個公投法。雖然個公投法咧就係即係所謂鳥籠公投法。即係你嗰個所謂嘅門檻好高嘅，咁即係話你好多案你就算提出咗咧，佢基本上你要過嗰個議案啊，都係好困難嘅，即係要超過50成人嗰個支持，即係同埋投票啊咁樣好多，同埋台灣個公投咧係嗰個成案啊，仲要有個委員會去審議，即係個案成唔成嘅，咁其實都係所謂鳥籠公投法，即係有啲係類似假嘅公投法。咁但係台灣起碼都真係有投過，即係有個案成形咗，跟住有去投過。咁但係香港係冇公投法嘅。咁公投本身嘅嗰個想法係一個直接民主個概念嚟嘅。即係意思話唔使下下都揾啲委員啊、議員啊去討論啊嘛。你有啲嘢咪好似瑞士咁樣直接。好多人咪公投咪得咯，係嘛？即係大家已經係即係咁有教育水平啊，咁即係對大家啲事情啊咁關心啊，咁其實又有討論啊，咁咪自己公投咯。公投係直接民主嘅展現。咁但係香港嘅問題就係冇一個咁樣嘅公投法。咁其實我覺得反而真係如果你要改基本法，甚至其他第日諗即係點樣實現咧直接民主咧？反而係即係大家可能好少討論呢個觀點嘅。即係點解唔整個公投法咧？即係點解唔可以有直接民主咧？即係呢個其實可以大家討論嘅，因為你而家反映立法委員係嘛？立法委員你框住咗，有咁多功能組別，又唔全面普選。咁其實有一個方式就係你直接爭取搞個公投法咯。咁你咪可以 test 到而家班友到底係咪真係支持民主啊嘛？咁而家因為冇公投法，所以變相咧你唯有咧就係用呢個咁嘅所謂變相公投。咁呢個變相公投，變相公投有個問題嘅就係咧譬如你辭職咗之後咧，咁大家去再選一個補選啊嘛，冇錯。咁但係補選嘅時候就變咗咧係單一選區就單票嘅，即係得票，即係好似之前阿梁天琦補選嘅。
咁嗰陣時變咗就有個問題就係話咧，你其實就可能會俾所謂建制派啊，或者即係我成日話已經淪為即係偽善建制派嘅泛民，即係會影響到嘅。係變咗意思係話你可能你變相公投嗰個意義咧，就會係夾雜咗到底要選邊個入去嗰個問題。嗯，同埋就係即係唔知啱明唔明我講咩？係咪紙上好似上次咁被冷待嘅處理個狀況咧？你意思係？佢可以唔被冷待㗎，佢甚至可能會派人出嚟同選都得。係，即係你冇規定話只有你哋即係辭職嗰個派，所謂派系先可以派人出嚟選㗎嘛。係啊，係嘛？即係如果佢真係派一個人出嚟選，跟住咧就同你夾玩嘢，咁點咧？嗯。即係呢個係即係技術上嘅問題咯，即係變咗係即係就係推動上咧，即係要大家市民會係即係好明白呢樣嘢，咁咧就會比較容易啲成功。咁所以其實我反而覺得咧係可以即係加多個訴求，就係話，即係入去咧唔止係要即係唔止係要辭職公投，就係話可能即係要推動一個公投法。係。即係咁樣可能會比較仲直接啲啊！同埋你要 test 到話，咁你泛民支唔支持即係公投法咧？咁而家咁你當然知。咁我想問下咧，關於譬如我哋講個整個公投制憲運動，咁公投同埋制憲啊嘛，即係我哋即係成個運動就係會有當我哋有5位參候選人咁樣，或者5位入到立法會，咁就會去做呢個制憲嘅運動，要會成立一啲制憲委員會之類嘅組織咁樣去嘗試去改變我哋嘅基本法。咁依方面，我關於制憲方面，其實你覺得香港即係重新作為呢個制憲運動，你又會點樣睇法咧？即係講翻台灣嘅經驗啦，就係譬如話因為台灣而家有個中華民國憲法㗎嘛，係咁就對呢個中華民國憲法基本上亦都有唔同嘅睇法嘅，有啲人就認為係即係要修改佢啦嚇，即係將個名啊，甚至將嗰個疆界，因為而家中華民國係包括所謂大陸地區㗎嘛，即係中華民國好大嘅，唔係淨係台灣嘅嚇，咁但係就唔符合實際啊嘛，咁有啲人就認為咧就係即係直情而家改咗佢咪得咯嚇，咁有啲人咧就認為唔係喎，要即係中華民國呢樣嘢即係直情唔要啦，我哋重新整一個新嘅啦咁樣。係。咁所以後尾佢哋就有個妥協咧，就叫做新協運動叫做咁就即係希望擱置咗一啲咁樣嘅爭議先啦嚇，最少有啲譬如之前嗰個咩監察院啊，咩考試院嗰啲廢咗佢先啦嚇，即係有啲大家有共識嘅嘢咧就做咗先。係。咁所以其實香港而家可能又係即係都係參考呢樣嘢，意思係話其實可能有部分比較所謂更前衛啲嘅諗法就係不如唔鬼要基本法啦嚇，即係可能最近咩香港民族黨可能佢哋都話基本法根本冇認受性嘅，冇咩正當性嘅嚇咁。諸如此類啦，即係總之一定會有唔同聲音㗎啦。即係有啲就即係認為唔係，咁我哋而家收咗佢先，咁就即係再之後睇下點啦嚇。咁有啲就認為唔使嘅，即係我哋直情話搞個新㗎啦，點解仲要改來改去咧咁？咁但係我嘅諗法就係話，即係喺呢個階段咧，其實我哋將譬如而家我都幾認同而家五區公投而家提出嗰啲訴求，譬如你裏邊嗰啲嘅條文有好多，譬如45條啊、23條啊呢啲，根本即係如果你大部分香港市民呢個係大家嘅共識嚟嘅，即係起碼提名委員會啲嘢即係搞掂佢先啦，即係揾笨㗎嘛，嗰啲嘢係嘛？咁你係咪可以如果有個共識，即係先針對呢啲咧嘅共識咧，係即係做嘢先咯？即係呢個階段。咁到咧之後，即係如果睇下改唔改到咯嚇，咁再討論之後可以點樣做？因為2047都仲有時間啦，叫做嚇。咁同埋即係唔一定只係改一次噶嘛，你可以再諗下之後點樣做。我想問下咧，我大意思就係話，其實即係喺呢個唔同嘅睇法裏邊咧，有冇一個即係可能性就係可以有一個
一個喺呢個階段嘅 compromise， 即係一個協調出嚟嘅共識，即係揾個最大公約數出嚟先嚇，咁就大家一齊即係朝住呢個目標進發咁樣。係，即係你覺得其實而家香港即係呢個政治個情況啦，去到呢個地步，其實你會唔會認同啊？我即係所謂重新立約，即係或者全民制憲，其實係唯一一條出路咧。而家基本上係。因為而家基本上只係唯一嘅出路嚟咯。即係只不過係點做啊？即係頭先我講，即係你到底係所謂修改基本法啦，定係重新整個嘅基本法咧嚇？咁因為牽涉到當初即係英國將香港即係所謂交俾中共嗰樣嘢嘅正當性係喺唔喺度㗎嘛？係。即係如果嚴格嚟講，大家可以討論呢樣嘢㗎嘛。因為你即係我成日有個諗法就係你大清帝國都冧咗啦，係咪先？即係你之前即係你嗰個業主死咗啦，咁點咧？你交俾邊個咧？咁你係咪應該問翻住緊喺嗰度嗰班人咧？即係從來都冇問過啊嘛。係嘛？跟住你交咗俾另外一個，話呢間屋係我嘅人。咁我點知啊？點解會係你嘅咧？中共點解會係你嘅？因為嗰個南京條約而家喺台灣而家，即係嗰個條約而家嗰個繼受者係中華民國，唔係中共噶嘛？因為即係如果你要嚴格去討論，其實可以即係做翻啲論述。咁但係問題即係話喺現實上咁即係作為一個公民教育又好，作為一個現實政治上嘅一個好重要嘅爭取嘅理據嘅話，咁其實你呢個基本法係冇認受性嘅，咁你基本上一定要有2047年之後點搞咧？咁你一定要有一個，即係之前一定要應該咁講，2047之後點樣做咧？其實係仲可以討論。但係2047之前呢個基本法到底點樣搞咧？咁你可能如果重新整個基本法就唔係搞而家嘅基本法㗎啦嘛，就係搞2047之後嗰樣嘢㗎嘛。咁所以而家意思就係話，我嘅諗法就係話，你2047之前咁咪改呢個基本法咯。你改呢個基本法唔等同，其實唔等同一定要接受呢個基本法喺2047之後就係要用呢樣嘢。明白。即係我覺得大家要分開呢樣嘢先。就係2047之後到底點咧？其實係唔一定係要而家做決定。但係2047之前，因為譬如23條嗰啲成日都話要立法，立法咁就死㗎啦，係咪先？即係香港就言論自由啊，各樣嘢都隨時拉晒㗎嘛。咁同埋提名委員會嗰啲，你而家連特首一路都唔俾你選，咁又話唔定佢等到2047都唔俾你選。但係如果點咧？咁梗係要改咗佢先啦嚇。如果譬如咁一個講法咧，就係話我喺2047之前。我香港人可以逐條去改翻，改到我哋滿意，我哋嗰個基本法咧叫做，咁亦都係一個咁嘅修改到去我哋滿意為止。咁樣去到2047嘅話，咁之後應該係 continue 繼續落去嘅喎。呢個會唔會係我太過妄想嘅想法咧？呢個係有問題嘅諗法。即係有問題諗法，唔係話呢樣唔可行。而係話現實政治上，咁中共點樣睇呢樣嘢先？即係我唔係話要聽佢講啊，而係話即係我哋嗰個訴求，到時候你係需要英國同埋中共某程度上啦，即係都會，因為中英聯合聲明係英國同中共簽㗎嘛。咁如果頭先講嘅嘢係正常正確嘅話，咁其實某程度上，如果中共係違反中英聯合聲明，即係點解香港係有歸英派原因係？即係歸英派原因就話：喂，你都違反咗啦！即係明明話呢樣嘢係咁要咁嘅，咁你都冇做，咁你係咪應該將香港還翻俾英國先？唔係，即係你2047一路都冇特首選舉嘅，其實你已經呃晒所有人。咁你係咪應該還翻俾英國先？咁所以其實呢個就牽涉到更複雜。咁當然而家唔係啦，英國已經即係俾中共基本上都收買晒㗎啦，即係中共已經做咗太多嘢去將英國變成佢嘅傀儡㗎啦。其實基本上已經係。
咁就英國自己搞唔掂。咁所以當然我哋唔可以完全期望英國可以做到啲咩咯。咁但係最終嘅 idea 就唔理佢邊，唔理佢呢兩邊點樣睇，香港人自己想點，即係我覺得最關鍵喺呢度。係。而家我覺得公投制憲最重要嘅目的就係話，要話翻俾大家聽，其實我哋係可以決定我哋自己未來。呢樣係最關鍵嘅諗法。冇錯。咁其實至於係點做咧，就即係大家去再討論，即係一定要討論先有共識嘅。係。咁而你而家你提出大家提出呢個咁樣，其實係一個拋磚引玉㗎嘛。拋磚引玉，因為你好多唔同嘅諗法，譬如黃之鋒又話呢個全民自決，哇！咁你點全民自決啫？你又冇公投法，又乜都冇，係咪先？咁即係你實際上點做啫？即係你哋又講唔出啊嘛。咁你而家意思係即係而家呢一個 project 呢個諗法係實際上可以做到啊嘛。係。即係只要大家支持，你5區都投到有支持呢個計劃嘅人入去，咁咪做到咯。冇錯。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喺實踐上，其實而家本身呢個做法係最可行嘅。明白。咁所以其實大家係一定要即係可以即係諗翻，係咪真係要係咪就係話最支持呢樣嘢？咁就喺呢個階段做咗先。咁令到大家覺得，喂係喎，大家原來香港人可以自己決定自己命運㗎喎。咁咪再討論咯。咁之後點樣做？咁你如果全民都有個意識，喂，如果你再等個20-30年，到時中共啲人口清洗都差唔多啦，即係你點樣投啊？你都投到輸俾佢嘅，咁都唔使玩㗎啦。咁所以其實我嘅建議就係盡快咧，係即係可能可以考慮就係推動呢個公投法。雖然係幾乎係冇可能嘅，但係問題係話呢個公投法即係直接民主係最好嘅喎。即係最好意思係話你有啲特別重要嘅議題，你其實係用公投法，譬如高鐵嗰啲咁。係啊，即係重大議題啦。係啊。你用個公投再去決定高鐵要唔要睇咯。係啊。或者第三跑啊之類呢啲啦。唔係呢樣嘢係啦，即係呢樣你泛民都唔推，即係我覺得奇怪咯。泛民都係你基本上你根本上壟斷咗個反對勢力之後咧，就乜 Q 嘢都唔做啊嘛，而家係。即係泛民點解淪為係善建制派嘅？即係從我嘅角度睇就話，喂你乜 Q 嘢都唔做啊嘛，問題係你有啲嘢就話，你有啲可能心諗明知推唔到嘅，所以咪唔推。喂咁你呢個就已經係妥協心態啦。我成日都話你人唔可以妥協㗎嘛。而家香港嘅問題就係不管係高鐵啊、三跑啊、咩以前港珠澳大橋啊，喂呢啲係唔可以妥協㗎。你如果鑊都喺度諗住話都唔得㗎啦，即係我哋少數啊嘛。喂咁你真係以前民進黨嘅心態啫嘛，台灣唔係咁㗎嘛。但係台灣好處就係話你起碼即係真係全面普選，咁你話即係懟冧咗國民黨，咁而家你話事啦，咁啊睇下佢哋做唔做嘢咯。而家民進黨唔做，又咪鬧丟佢咯。咁而家泛民就係話佢明知做唔到嘢，話係啦，喂大家睇下啦，我明知做唔到嘢㗎啦，咁不如咪鬼做啦咁。個邏輯唔係咁㗎。係個邏輯係你要用好多個方式去突顯而家制度上嘅荒謬啊嘛，因為連呢樣嘢都唔做。連直接民主公投都唔俾，咁你口口聲聲話支持民主，佢呃人嘅啫，係咪先？你建制派唔支持民主啊？你建制派支持民主，點解唔支持公投法啦？你咪 test 咯，你都冇一啲咁嘅方式去 test 嗰班友，你到時你辯論嘅時候，咪睇下佢哋亂噏咩咯？係咪先？即係你嗰班友越亂噏，咁啊即係越突顯個制度荒謬，咁你咪越合理化你議會裏邊嘅更激烈嘅抗爭咯。啱，係嘛？不過議會裏邊邊有激烈抗爭啫？泛民全部都係飯桶嚟㗎嘛，基本上係。人哋咧放曬催淚彈啊，成㗎嘛。因為你要面對而家呢一個咁嘅，你而家仲衰過以前台灣㗎嘛。係。以前台灣係即係嗰個大代表啊，嗰啲諸嚟處理嗰啲嘢嚇，即係咪要用非常手段咯？即係我哋自細成日都俾人。其實台灣嘅情況咧，一路自細我哋接收都係即係被抹黑啊，被即係污名化，話你睇一個好暴力嘅啦，話民主又搞到咁樣。喂唔係嘅，而家問題就係你因為冇辦法係真正有民主，你先至要做呢啲咁嘅非常手段。咁呢個即係大家後期可能越了解台灣政治，先越能夠哇係喎，唔係咁簡單咁嘅暴力嘅問題喎係。
你個制度係令到你根本冇辦法代表到人民啊嘛，個問題係。你冇辦法有真正嘅民主，咁你班友選落去，咁你梗係要用盡各種方式係令到個制度變民主㗎啦。咁你唔係喎，變成既得利益者之後咧，就喺度喂。教授，你啱啱提過黃之鋒咧，咁我就想問一條問題，就係因為黃之鋒佢都覺得要自決嘅，咁但係佢需要10年時間準備。咁你覺得其實而家我哋搞全民制憲有冇啲咩係需要事先準備到，還是其實已經可以隨時可以行動㗎啦咁樣㗎？有冇啲咩話要預備定，有啲嘢心態咁個之類嗰啲嘢㗎？唔使準備，你呢樣嘢根本上一早就應該做嘅。我正如我講，你根本係冇，而家我基本係冇人民嘅授權嘅。咁你基本上係一開始97之前就應該做，只不過咧係我哋被剝奪咗呢個權利㗎嘛。係啊。咁你話等幾多年喎？基本上你使咩要等啫？你梗係唔使等啦，呢樣嘢係越快做越好㗎啦。你等黃之鋒大個咗，等到佢差唔多30歲先做，咁呢個10年係點嚟嘅啫？係。10年即係等10年喎，你10年到時候你真係而家嗰個10年裏邊嘅嗰10年嗰套電影裏邊嘅橋段要出現㗎啦，等10年我就出現緊啦，其實你明白講咩啊？你呢樣嘢唔等得，你仲點等啫？係即係所以我哋都要自己去打開個替機出嚟去做咯。你而家等翻30年啫嘛，到2047，你再等10年，同埋個問題係話，我成日都講啦，你人口清洗到差唔多。同埋佢種票啊，各樣嘢做得差唔多，你俾佢住民自決又點啫？你最終你而家西藏住民自決都冇用㗎，因為你大部分都已經漢人嚟嘅已經係，因為個人口清洗啊，新疆又係將你啲年輕人全部逼晒去沿海度做打工，跟住剩翻老人家。咁你人口都少過一半啊，自決咁你咪自決咪永遠成為中國一部分咯。係。所以我哋而家要把握個時機啊！唔係你等10年嘅前提係我哋而家仲可以 keep 住而家嘅現狀啊嘛，但係而家現狀係每天被改變，每天有150個唔知咩人落咗嚟㗎嘛。係啊。咁你點等咧呢樣嘢？你應該聽日就要自決啦。其實如果可以嘅話，係啊，所以而家都好快㗎，都好快㗎嚇。咁即係成個制憲運動就係即係希望即係個選舉咧入咗去之後，跟住之後再辭職公投啦。咁我想問下咧，教授其實而家我哋呢個公投制憲運動咧，簡稱就咁啱啱叫做正式 launch 啦，可以話即係正式向外公佈啊。咁同埋整個籌備各樣咁其實你會唔會預想到其實台灣嗰方面咧會點樣睇我哋香港呢個運動咧？其實我覺得互相會影響到嘅，互相會影響到嘅，因為其實民進黨上台之後咧，我哋都會逼佢做嘢嘅，其實即係你中華民國，咁你就係講個國歌等於黨歌噶嘛，即係好多嘢係根本係國民黨噶嘛，根本唔係一個正常國家會出現嘅嘢嚟噶嘛。咁所以其實兩邊咧都要即係大家即係所謂在野嗰啲咧，即係在野中嘅在野，即係我哋呢啲都會逼民進黨做嘢噶嘛。咁即係香港唔同，香港更唔同添啦。你而家咁嘅泛統泛民係嘛？即係偽善建制派基本上係唔做嘢噶嘛。咁所以其實根本就唔使理佢哋嘅。即係最後即係根本就唔使理泛民做唔做嘢，根本佢哋一定因為一定唔會做嘢嘅。咁所以大家基本上唔可以再對呢啲咁偽善建制派存有任何嘅幻想啊！即係包括公民黨在內嚇，公民黨2006年有推2007年嘅特首直選，結果搞咗10年咧，即係雨傘革命咧，仲係咁嘅表現即係唔係和理非非咁簡單，仲叫大家散水啦，即係唔好搞啦！即係喂大佬，而家我哋都幫你打天下喎。大家群眾出嚟幫你班友打天下，打開咗之後，你哋要選嘅話，你哋過半嘅喎，會好似民進黨咁嘅喎。如果你話唔好啦，喂，哇，好激啊！你哋唔得啊，喂，太激啦！傻嘅班友其實真係係啊，傻傻地啊！人哋拋頭顱灑熱血幫你打天下，你話喂唔使啦，唔好客氣啦咁樣。喂，咁呢啲人你仲點樣期望啊，大佬？大家已經決定，哇！真係願意犧牲自己，為咗香港，其實唔係為咗你班友仔泛民，
但係只不過因為你有個名牌，有個品牌喺度，即係好似民進黨咁，即係幫佢打完天下，大家咪投晒民進黨咯，係咪先？咁你入咗去啦，咁你而家唔做嘢喎，咁咪梗係要鬧 Q 佢噶啦。咁你泛民唔使講啲咩，泛民根本唔需要鬧嘅，根本冇希望嘅呢班人。即係依家係肯定嘅，基本上從我一個喺台灣住咗咁多年，偶然翻嚟香港亦都好關心香港人嘅角度睇咧，係唔需要再寄予任何希望㗎啦。係，即係佢哋連成功嘅果實都唔會得到㗎啦，冇可能嘅事。唔會嘅，你俾佢哋玩落去咧，你2047都唔會有直選㗎啦，嘥氣啦。你睇吳靄儀就知啦。吳靄儀佢如果佢作為一個領袖啊，佢今次啊一定喺雨傘革命裏邊扮演最重要角色嘅。即係去到你睇人哋昂山素姬做咗啲咩先？你成個雨傘，你唔可以係最有民心嘅一個可能，即係我認為咧，起碼即係大家嗰個民望力係最高嘅。同埋余若薇啦，係咯，兩個啊。嗱，即係係咯，余若薇啦，我講咗唔係唔可以係余若薇啊 ，sorry， 講錯咗。即係余若薇係公民黨，即係大家當年2006年寄望2007年，你哋因為有新鮮嘅血液加入爭取普選，希望可以得到，結果中共咪唔俾你咯，因為佢計過晒噶嘛，俾你普選一定唔會係佢人選上噶嘛，所以佢而家係一路種票，一路人口清洗到一個地步就係話計好晒啦，喂，俾你哋投特首啊，都係一定係我嘅人上嘅，咁佢先會俾你噶嘛。呢個用我哋成日講用膝頭上，用膝頭諗都知啦。咁所以基本上係即係好失望嘅，其實好簡單。如果你睇翻成個過程，你都睇翻就係，喂，都冇人真係願意企出嚟拋頭顱灑熱血嘅，即係全部都變成建制裏邊嘅人嚟，基本上，即係體制內嘅人已經係變咗建制派嘅，即係除咗毓民比較，即係大家即係明顯地即係從一而終之外咧，全部都褪晒軚噶嘛，而家條軚。阿教授啊，你啱講泛民又話咩國擊嗰啲咧，咁我哋諗起，如即係正常，佢哋最中意會 challenge，可能去講緊呢個制憲嘅話，會唔會激嬲到中共啊？到時即係而家講緊港獨已經話觸及一國兩制嘅底線啦。咁我哋一直都講啦，其實公投同埋即係制憲，佢嘅制憲其實同港獨唔會爭好遠。如果啲人到時又話質疑話，喂，你到時激嬲大陸啊，解放軍又落嚟啊嗰啲，你會點樣去睇呢啲講法咧？而家咧，其實用個比喻咧未必準確啦，但係其實你諗下，禮德用嗰個比喻就係所謂家庭暴力嘅家暴啊。即係家暴，你只有3個反應方式嘅啫。一個咧就係繼續俾佢家暴，一個咧就係直情係離家出走。而家港獨其實就係離家出走噶啦。咁另一個咧就係，喂，大佬，我繼續俾你家暴，咁我咪越嚟越受傷，越嚟越死㗎。咁啊，即係挺起腰骨嚟反抗咯。係。話你家暴，你打我，我而家大個咗啦，我咪打翻轉頭咯。而家個方法就係我唔再捱打啊嘛，唔再俾你家暴啊嘛。你癲噶嘛，係咪先？咁你癲樣，跟住你而家話哇佢會對你點喎？咁你其實泛民嘅諗法就話唔好啦，繼續俾佢家暴啦，打超你。哎呀，你乖啲，佢咪打你打少兩層咯。即係其實諗法就係咁啫嘛。咁打咪諗咯，打你自己選擇咯。如果你面對一個家暴，咁你到底應該點做咧？你係要俾佢繼續打啦，定係哇唔係喎佢打，咁我立嘢打翻轉頭啦。定一話係離家出走啊咁咯。咁你而家就係話你而家泛民嘅諗法就唔係啦，繼續俾佢打咯，就係咁。咁所以我咪話泛民你唔使同佢，你根本唔使理㗎啦班友。即係我哋自己做翻自己嘅事啦。唔係啊，你而家你係俾人家暴緊，跟住你鑊都打你嘅，都打你。跟住你話唔好啦，喂唔好反抗啦，佢唔係一日打3次㗎啦，佢一日打1次就 OK 咯，咪一日打3次你咪大鑊。溫柔啲咁啊！係啦，即係而家打得算溫柔啦，你反抗佢打大力啲咪仲痛咁樣。喂，傻嘅咩你？即係邊有人搞反對運動㗎？佢根本已經係維穩派嚟㗎啦，打唔明啊！明白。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咧，真係好焦急嘅啫。我點解香港搞成咁嘅？有班友話1997年前講到言之鑿鑿話要咩重寫基本法啊！喂，嗰陣時佢哋自己都有講㗎呢樣嘢。係啊，而家冇晒影㗎啦。而家咪大佬喂，咩意思啊？咁你即係點啊？咗大家20年，咁跟住而家就連雨傘革命都喺度扯後腿。
係唔使，真係呢班友真係你仲衰過小人建制派咯，定係話你工聯會嗰啲民建聯嗰啲明框係支持中共港共政權，塞一個乜水俾你都支持嘅係嘛？咁啊小人建制派啊嘛。嗯。喂，但係一唔係喎，偽善建制派就哇表面上我同你話唔係啊，我爭緊嘢㗎，不過咧就唔好咁激啦嚇，即係激嘅話就唔得嘅，咁阿爺唔俾啊唔得嘅係嘛？即係日日打你，咁以後打少啲咪好啲咯係嘛？即係我傻嘅咩？邊有全世界冇人咁樣爭取民主嘅？全世界都一定係付出代價㗎，班友根本唔想付出代價。嗯，冇錯。即係叫佢哋辭咗個議席就咩冇，即係肯定冇可能嘅事啦。佢哋淨係睇。咪咯，連呢樣嘢都唔嗯，係咪先？連呢樣嘢都唔做，好明顯就係假㗎啦！大家仲點樣信啊？呢班友係重視個小人建制派㗎。好。咁啊，你哋有冇其他補充？係啊，今日咧，我哋多謝晒梁教授咧，就同我哋講翻整個。一定要講翻大學係國立成功大學嘅教授。係國立成功大學嘅梁教授梁文韜教授接受我哋訪問就我好多謝梁教授對於公投制憲嘅意見啦。我哋覺得其實我覺得最重要嗰句都係要快啲做。應該做，值得做。聽日做。係啦，咁最好就聽日可以做。係，咁啊多謝晒多謝梁教授。咁我哋有機會我哋再做一個同你做個訪問啦。多謝晒你。係，OK 啊。拜拜。